大家好啊！我係夢姐，今日咧就去咗深圳食燒烤活鰻魚啊！呢度咧仲有和牛食噶，而且套餐嘅價錢咧都非常經濟啊！未訂閱嘅朋友咧，記得點訂閱，撳埋個鐘仔，咁就唔會錯過每一次精彩嘅內容啦。呢一間店咧就喺元嶺站附近嘅，咁我哋喺地鐵站 D 出口出咗之後咧，正面方向靠左手邊一路向前行啦，經過呢一個咧公園仔啦，行到去咧打橫呢條路咧就叫做梨園路，咁我哋就轉左手邊一路向前行，就會見到有斑馬線啊，跟住我哋就過對面馬路，然之後轉左手邊直行，咁我哋好快咧就會見到哈佬廣場噶啦，咁我哋就轉入邊咧，好快就會見到呢一間燒烤店啊，就係鹽田家烤肉。今日我5點幾咧就嚟到噶啦，因為我已經晏啲咧，好多人排隊食飯啊！呢度咧有好多價位咧，啱晒我哋香港人啊！餐廳中間嘅位置咧就係自助醬料區啊，有生菜啦、青紅椒啦，另外咧仲有啲味粉啦，香港人都好喜歡嘅泡菜同埋唔同種類嘅醬汁啊，都夠晒食噶啦！呢度啲醬料，自助醬料區後邊咧就係個大魚缸啊，佢呢度嘅鰻魚咧主打就係活海鮮嚟嘅，係新鮮嘅。睇一啲鰻魚條條咧又夠肥又夠粗壯，而且咧好生猛啊！游水咧游得相當之快啊！嗱，撈上嚟呢條睇下幾靚啊，又大條又夠厚肉啊！打開大眾點評咧，我就睇到鹽田家咧就有啲着數嘅套餐啊！今次我就叫咗個咧268蚊嘅雙人套餐啊，有鰻魚啦、和牛，仲有海鮮㗎。另外呢度仲有好多套餐，大家去睇下。服務員咧而家就幫我哋上啲菊花炭啊，咁燒出嚟咧就會有菊花嘅香味啦，同埋菊花炭咧溫度超高，可以迅速鎖住啲肉汁啊！除咗螺絲蝦之外咧，台面上所有嘅食物咧都係268蚊套餐裏邊嘅內容嚟㗎，非常豐富啊！而家開始燒鰻魚啊！啲鰻魚咧都幾口肉㗎，鰻魚燒到差唔多咧就可以點啲汁咧，然之後繼續燒嘅。呢度嘅鰻魚咧，佢用咗3年嘅鮮活老鰻魚啦，而且現殺現烤嘅。哇！個鰻魚睇下燒咗出嚟好靚啊，同埋塊鰻鰻魚咧都好厚肉啊，好正啊！同埋佢個皮咧係好爽脆嘅，嗱燒得咧外脆內軟，嗰種肉質咧係軟糯嗰種感覺嘅。加埋啲汁咧就好香好惹味。呢個烤鰻魚咧仲可以配埋個新鮮嘅山葵一齊食㗎。嗱，啲鰻魚咧可以加埋紫菜啦、紫蘇葉啦，同埋呢度特有嘅山葵啦。佢呢個套餐嘅鰻魚咧係用咗比較軟滑腍身嗰隻鰻魚嘅，加埋呢個山葵同埋紫蘇葉啊、紫菜一齊食咧，真係好有風味啊！我第一次咁樣食喎。同埋個鰻魚本身夠晒嫩滑咧，又燒得好香啦。佢咁樣食咧，原來咧可以減低咗鰻魚本身佢好多油脂噶嘛，可以減低咗佢嗰種好膩嗰種感覺咯。食落去咧係嗰種好滑鮮嗰種好鮮嗰種魚肉味啊！個咧好似雪糕咁樣咧，其實係土豆泥啊，好香薯仔味喎，同埋真係好綿滑噶。佢有啲沙律醬嗰啲味道咯。呢度啲生蠔咧真係好大隻啊！啊，仲大隻過我隻手喎！佢上邊咧嗰啲蒜蓉咧烤得係好香嘅，金蒜咁啊！睇啲蠔，我睇下幾口肉，呢邊白雪雪，呢邊係金黃色噶，哇，好正啊隻蠔！佢燒得好好啊隻蠔，因為嗰隻蠔咧仲係好多汁，好嫩滑。咁佢上面嗰啲蒜咧燒得好香脆。呢一碟咧就係和牛三角肉啊，每一隻牛咧只係有2 kg 嘅三角肉噶，咁佢個位置咧其實就喺牛腹啦同埋後腿嘅交界嗰度嘅，油脂咧分佈得好均勻啊。其實呢啲三角肉咧去超級市場買咧，其實買幾片咧都要幾百蚊啊，都買得好貴啊。而家200零蚊嘅套餐啊都有得食啊。一路燒咧已經聞到嗰啲好香嘅炭香味啊！哇，燒得嚟嗰啲油脂幾靚。試下啲夠唔夠牛味先。個三角肉咧，個牛味好夠，非常之香，同埋佢個油脂咧都好夠，所以食落去咧好香嗰種牛嘅油香味啊，同埋都幾滑噶。但係嗰種牛肉嘅香味又好夠。呢個山葵咧都可以同啲肉一齊食嘅，咁就用個生菜啦，擺個生菜度先，然之後咧加埋片肉，加埋落嚟。加少少山葵，少少先，我都驚辣啦。加啲蒜片，
加埋啲泡菜，睇自己中意邊一隻味道啦吓。我就中意呢隻辣泡菜，加埋落去，然之後咧就一齊食嘅。咁我咧就用手食啦。咁樣成嚿咁樣擠落口度，咁就好豐富嘅味道。咁樣食法咧，個牛肉冇咁膩添啊，但係咧又多重味道，幾惹味喎咁樣食法。呢一個咧就係黑松露板件，嗱佢都有好多雪花喺度，同埋上面咧非常之多嗰啲黑松露啊。呢個黑松露板件，黑松露嘅味都幾霸道嘅，睇下夾埋啲靚嘅牛肉係會點嘅先。我仲以為個黑松露咧會遮咗啲牛肉味啊，但係完全唔會喎，即係又食到黑松露味，又食到牛肉本身嗰種牛香味喎，變咗係豐富咗嘅味道，加上啲牛香味好香。羅氏蝦咧套餐係唔包嘅，我哋另外叫嘅，咁佢就12蚊一隻。其實呢度羅氏蝦都係游水㗎，嚟到時候咧仲好生猛，仲喐緊嘅。而家就蝦埋啲蝦先，呢個羅氏蝦嚟嘅，佢嚟到嘅時候咧仲識喐㗎，都好大隻啊隻蝦。羅氏蝦咧個頭都幾大隻嘅，燒咗出嚟咧睇下仲係好大隻啊！羅氏蝦搣開佢咧爆膏嘅，金黃色嘅啲膏，嗰啲蝦肉咧好嫩滑啊，同埋有啲膏黐住咧就好香啊！所以啲肉咧仲好嫩好多汁，食落去彈牙鮮甜。套餐咧仲有帶子嘅，呢度嘅帶子咧都係新鮮游水嘅。其實呢度嘅海鮮咧全部都係新鮮游水海鮮嚟嘅。佢啲帶子咧其實已經切得一片片好薄片啊，所以好快熟嘅。下面咧都仲有啲粉絲喺度啊，蒜蓉粉絲啊，試下先啊！哇，燒得好好啊，啱啱好啊，好嫩滑，同埋好鮮味喎，有蒜蓉嗰啲香味，同埋有少少辣。啲粉絲咧吸晒啲蒜蓉啊，同埋嗰啲帶子嘅鮮味啊，入晒味啊！呢個咧就係豬五花，咁佢啲豬五花咧都相當之靚啊，見佢嗰啲肥瘦咧都幾均勻啊！哇，嗰啲豬五花燒咗出嚟好靚，佢啲油脂好夠啊，所以咧聞到好香。呢個抽氣都抽得幾好嘅喎，所以唔會覺得咧係好大油煙味啊！睇下啲風幾犀利。豬五花咧燒好啦，咁啊服務員咧幫我哋剪下佢咧，咁啊更加容易食啦。豬五花咧燒咗出嚟咧，真係一大碟啊！同埋見啲油脂咧燒得幾靚，條邊啊燒到脆卜卜咁樣啊！哇，個皮燒到脆卜卜，有啲似燒肉啊！我唔點汁咧，食咗一嚿咧，非常之香脆，同埋佢係脂肪同啲肉咧間開咁樣咧，所以食落去咧就好香口。嗱，最好用佢嘅方法食啊！生菜、泡菜、肉加啲生葵，加啲蒜片咁一齊食，非常之惹味啊！咁樣食呢個蘑菇咧喺個心入邊咧，佢擺咗啲黑松露喺度噶。試下個燒蘑菇先，個蘑菇嘅心嗰度咧有啲黑松露嘅，好香啊！個黑松露加埋落個蘑菇嗰度燒咧，特別香啊！同埋蘑菇咧去燒到咧啱啱好咧，仲係爽口噶。食咗咁多嘢咧，都要食翻啲飯啊！呢個就係金槍魚蟹子拌飯，佢入邊有啲金槍魚啦、飯啦、蟹子啦，同埋啲紫菜喺度嘅。咁佢個汁咧就甜甜地咁樣噶。咁啲飯咧就夠軟熟啦。咁啊食埋呢個飯咧就夠晒飽啊！如果喺大眾點評嗰度咧打卡收藏啊，仲可以免費食雪糕添啊！雖然技術就麻麻地啊，但係食咧都係好食嘅。今次去呢間燒肉店度食飯咧都幾抵食啊！呢個套餐咧又有活鰻魚食啦，新鮮嘅海鮮啦，又有和牛，又有豬肉食，又有飯，又有雪糕食，真係好抵食啊！咁啊，大家不妨去試下。睇完條片記得幫手點讚、訂閱同埋分享啊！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多謝大家嘅支持，拜拜。